請你斷絕所有朋友嘅來往。你要明白到你身邊係有幾咁多豬朋狗友、酒肉朋友，日日夜夜就講埋晒啲嫖賭飲吹一啲營養都冇嘅話題。呢啲內容有冇真係試過幫你賺錢呢？有冇試過幫你人生事業上更上一層樓？試諗下你身邊嗰啲人有邊個真係成功？有邊個做嘢特別出色？如果冇呢，你仲黐住佢哋就會浪費時間，唔會有任何係財富同思維嘅增長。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你要學識睇呢班人入邊邊個過得最好、最幸福、最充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佢哋嘅生活都唔係特別如意同理想，請你立即離開，因為佢哋帶唔到價值俾你。佢哋嘅生活寫照亦都只會反映你嘅未來。所以你要學識揀朋友，甚至建立自己嘅圈子。真正聰明嘅人唔係等人接納自己，而係創造自己嘅社交網絡，吸引志同道合嘅人靠近。你要學識做一個獨立有價值嘅人。如果你想更深入學習股票同提升個人思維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按埋個鐘仔。我係 New Type 員阿龍。